叉到嘅。係咪呢個慢啲啊？慢啲咯，但係我呢條快少少。你我以為你乜鬼頂你啊？你冇遮啊？冇啊！阿陳生個啊？係啊。唔怪得啲 K 嗰支生意跌啊！嘥喎，不了啊！一萬公仔，如果係你呢邊，你係私人地方。邊個擺出嚟嘅啲相？咩粉實收型嗰本都有啦。咁我着條片，我着條片。記得好多茶㗎嘛，飲過㗎啦。你可以前後影，可以 selfie 或者影出面㗎嘛。咁而家係向前㗎嘛，係啊？依家向呢邊啦。呢邊會就會向撳掣啊！咁我就想撳掣。撳掣 roll back，咁樣咯，咁就向呢度影咯。你點解唔緊拿結啫？影咗幾轉啊？唔係啊，我驚一出街嗰時跌粉啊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影緊相。你好辛苦啊！你擺喺度好麻煩嘅喎，一定轉嘅喎呢個盤。咪影下你哋咯。係。啊，識嘢喎。有介紹。誒，你抽人啦！你得罪好多人啊，Vicky。你我全世界周圍飛，冇得閒翻。吹到好大，對唔住。影緊你㗎。唔係，其實好多年啦，我記得都係以前。戒咗係嘛？好啦，都冇。我戒咗得啦，戒咗得。好，喂，佢有錢啊，佢可以再買。係咯，俾咗2支呼加侖啦，唔該。好，第廿8獎，咁我哋請周生上嚟同我哋抽獎。周生子，做咩啊？周生子啊嘛，紳士啊，太平紳士啊。我周紳士。有幾多係獎？自己抽自己。大關係啊！好，33獎先。細咗就唔好話自己啦。你抽到自己掉翻落去㗎。哇！做馬！哦！揸住幾張嘅出仔。多謝周生。好張打。CW 嘅。咩嚟呢個？路由器啊 ，Walter。我幾驚 CD-ROM 啊大獎嚟，我都話。 ！External CD-ROM。OK，1、2、3、4。OK。恭喜晒。2、3、4。OK。20年㗎啦，咁啊。唔該啊，唔該。OK，我哋1、2、3、4。嚟緊我哋就會補發翻2023年到20年嘅長期服務獎，得獎者咧係有2位嘅。好，第一位就係 DS 同事嘅 Terry， 咁 Terry 而家咧就喺外國，咁由佢嘅主管嚟接待。係啊，瞓咗覺啊！如果今次嗰啲叱咤嗰啲頒獎典禮，安頭射出嚟啊！喂，瞓咗計嘛？喂，唔係冇嘛？咪咯，玩聽呢個嘢。好，恭喜晒1、2、3、4。OK。我唔會放人㗎，你唔做啲嘢，我滿意。拜拜。唔會飛落嚟啊！呢一手。我要頒翻呢個獎俾一個喺間公司好重要嘅人。仲唔係我？就嚟啦！因為嗰個獎咧，其實應該係寫錯咗，我同阿 Kobe 講過嘅，亦都係長唔係期節，即係長咩獎？長期老人服務獎係嘛？長長活獎。OK，OK 啦。 OK 啊！
係啊，好呀，係啊，係啊，好嘢！我想講樣嘢先啦。咁啊，呢個同事咧，sorry， 再講個。呢個同事咧喺我要喊㗎！第一間鋪頭嘅時候咧，我哋真係第一日開鋪嘅時候咧，我就去到間鋪嗰邊咧就買一個 app 上嘅片打，一個 app 上嘅收音機。但嗰時佢開單俾我嘅，你諗下佢嘅年紀幾大啊？好後生啦，3歲啊，30 OK。好啦，嗱，如果邊一個同阿 Obi 係有仇嘅話咧，你可以上嚟我影相都得嘅。我有仇咁啊！好啊，你都唔中意我。我想呢個專個獎咧，呢個獎好特別嘅，其他人都冇嘅。佢寫住乜嘢咧？好特別嘅喎，大家聽住喎。佢寫住1995年至到2000年，而佢個名寫住咩咧？就叫 Patrick Chan。Patrick Chan。嗱，陳良明。係啦，我話俾大家聽，呢位 Patrick Chan 之前咧，佢真係叫 Patrick 嘅，唔知係咪無厘頭咁樣，嗰度叫 Obi 啊喎，懶用型喎，好嘛？跟住又寫住咩啦？就係2001年至到2025年，指 Obi Chan 就知緊指啦，唔知點解死咗啊嘛！你都唔諗我哋，我咁有心思整個獎俾你，你唔好話我哋唔啱喎。係咯，攬下先啦，攬下先啦。先揾呢個冇咯。放心啊，係啊，絕對冇嘅。今日張單會交俾你㗎啦，放心。好啦，走先。打，喂，唔好嘥時間，打個車輪先。大家如果對緊 Obi 咧，就可以過嚟啦。就點樣啊？知啊？好嘢。OK。有咩想講？有咩想講？資料啦。下世有㗎啦，下世。係，我哋呢個舊嘅嘢咧，即係我哋嘅表揚係，我俾少少時間佢咧，就介紹我自己，好嘛？你講，哦，啱嘅。我介紹你嘅 YouTube channel。見背景。記住加佢啊！包青天啊！最中意而家我最中意就呢媽嘅啦。我想講喂，我覺得夠啦，應該大家都識用啦，唔好啊。不過真係嘅，Obi 影到上嚟再講多幾句説話。如果中意 Obi 嘅話咧，麻煩你 subscribe 佢，或者要啊，跟住啊，仲有喎，要及埋佢個啷咧。啷啊，係啊，OK，OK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喂，重點冇講到個 channel 名啊！咩啊？明太子咯，明太子啊嘛。係喎，阿 Obi 啊，頭先我哋俾咗你嗰個時段裏邊俾你推介你自己，你冇理由唔廣告費係嘛？當然要啦，麻煩你上嚟好唔好啊？上嚟，嗱你上嚟我哋兩手空空㗎嘛，啱唔啱啊？你應該識做啦，做咩啊？你學咧？攬攬咯，你同事啦，俾人啦，係喂，要錢㗎，有啲好貴喎，我哋嗰個我錢嚟嘅，係咪啊？師傅嘅，你知我做多係咩啊？做乜嘢啊？又正又黃成。陳生麻煩你啦，咁樣，我咁多好期待緊你個獎品嘅，需要做乜？你講咧，講咩仲？Obi 啊，Obi 啊，Obi 啊，講得佢可能會俾啲獎品大家嘅。好。 ！Obi 啊，Obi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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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
你仲唔使？好抽獎，嚟咯！我獎還都未食，我就抽啦。阿 Tina 想問下佢嘅銀包係咪喺台面啊？ OK 啊，OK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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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想啊！點啫？你想點啫？你不如你直接講啦。Opia 麻煩你抽下啲現金獎俾下啲同事啦。你講幾多？你幾多？我2萬就今日就係係一陣先2萬啦。你可唔可以由2蚊開始啊？2蚊， Opia 2蚊，我聽朝喎。幾多啊？係做到你300蚊先，300，喂，抽獎。好順湊啊！好，300先啦。喂，我哋啲錢好貴嘅，麻煩你嚇。OK 啊，OK 啊，OK 啊，會唔會太少啊？加碼啦！嚟啦！咪咯！喂，係咪一抽㗎？係啊。我哋第一份就係300蚊現金獎，哦人哋有份啦，人哋有份啦，頭先抽到嘅都有份。我有冇份㗎？你有？我都冇，先問咗你有。你再咁講，你出唔到門口㗎。你要出錢出嚟。食嘢唔使夾錢啊，陳生。你睇下，明太子係咯。邊個？我4秒鐘。呢個數咗。恭喜有300蚊。哎呀，係啊，好啦。收邊人嗰啲再加碼啦。好翻你嗰個諗法。我借翻佢。喂，攬下先啊，西苗。係咯，係啊。OK，好，好啦，多謝。大家係咪300蚊已經唔夠啦？唔夠。你話啦，喂，收到，加住700蚊。得啦，嗱，我成個袋咧就係咁多嘅啫。得啦，阿陳生會包尾殺 ，OK， 陳生包尾殺。你就噏咩？唔夠你包晒啊！係啊，噏大啲。 700蚊。係嘛？好。下次噏1萬啦，不如。一集得個轉頭1萬。係1萬啊！第2位係700蚊啊！嚟咯。係啊。係啊。哦。香草 WP。哦。嚟啦嘛。紅球。係啊，咁下嚟咯。阿陳生淨係攬仔嘅，唔攬女。好啦，last啦。加碼啦，幾時抽中我啊？ last啦。上年啦。仲有保飛啊嘛。係啊。上年啦。你橫掂都係抽1萬嘅嘛，仲講係啦。哦，好，係啊，係啊，冇錯，係啦。你係咪傻㗎？一萬億係嘛？啲餐飯無端端獎2次。好，咁啊，多謝。喺屋企啊？係啊。最後一個1000蚊。仲放傻咧。咪咯。你哋放心啦。係啊。睇下先。做2張。再上。恭喜晒。誒。太猛啦！哦，咪啊，係咪唔喺度啊？會唔會太毒啊咁樣？唔會喎。係啊。唔係啊。真係抽啊！係啊。屙多利好貴㗎，屙多利。投票啊！死局有冇背景㗎？我真係驚出事喎！冇人知啊！冇㗎，有冇人知啊？有㗎，好綿羊嚟㗎，好純㗎。係門市嘅同事。安德。好啊。喂，攬下佢，真好。係啊。拉人拎鐘啊！係啊。你撳佢拎鐘。拉
係你咁 subscribe 佢同埋你得。係啦，冇錯，即刻做，一定係俾你估，繼續，咁，我嚟啦！好認真睇先，恭喜晒！咪要答問題㗎嘛？一條佢最近嚟嘅片咯。唔緊要揾完電腦係由幾多年開始90啊！我答到？1990年咯，冇啊！走。好啦，多謝。係咪啊？係啊。嗱，翻嚟同阿 Andy 計啊，同 Andy 計，條條同 Andy 計。下次先。學生。俾多啲觀眾啊！頒獎。好。你 Ian 22週年嘅長期服務獎，我堅持呢樣嘢做咩得啦？快嘅，OK，多謝晒啊，多謝晒。好。Ian 好。洗手間，一冇翻俾你。波型咯。冇翻啲先翻俾你。哇！你嗰口面啊，真係再好翻頭先啦。我都有揾我哋。唔公平！其實就冇佢成袋冇晒紙喺度。因為我唔知你公司有咩背景，我驚到時有咩後果。OK，多謝。唔公平！係咪1000匹嚟㗎？即係幾多錢啊？阿 Kobe 邊啊 Kobe？係啊，去咗洗手間啦。哦，嗌佢名啦。抽到係 Kobe 姐。有1000匹啦。冇客咁大老闆。得唔得？都得嘅。我攞嚟㗎。咁你老闆肯先得㗎。你俾啫嘛，我叫。唔係啊，我頭先嗰啲錢攞出嚟㗎啦，跟住執㗎。老闆啊，夾硬老闆先得翻我。就得啦。阿聽幾時到你啊？唔係到我佢啊，我唔夠資格，我唔夠資格。唔係順時針嘅。冇理由嘅。坐一號台係咁㗎啦。咁你坐低咪得咯。咁啊，逆時針先啦。呢啲人都攞啲錢出嚟玩啊！大家到時開心下都好。喂，你幫我影住先咯，因為擺呢度咧影咧。黐線嘅人哋唔使食咩？人哋 can man 啊！俾個盒我啊，唔該。嗱，喎，你擺嗰個位咧，即係可以影到佢哋咯，唔會又唔會影到你哋。你主角嘛？唔係啊，我哋嘅 Ophia 四位陳生，九張冰陳啊！Ophia 不如嚟抽啊！Ophia 上嚟抽。Ophia 啊！我哋抽 Ophia 啊！唔係，其實呢1000蚊就唔係我嘅，因為頭先阿 Joy 啫嗰度。得個兩唔使解釋啦。呢個嚟做幾多個？唔使講咁多，抽啦！啊！老闆就話冇筆俾翻1000蚊我，跟住話唉，抽啦，你好長氣啊，叔！其實咧呢1000蚊咧，再講一次。有冇同事啊？慢慢嚟。Ophia Tram， CW Henry。Second Pro 唔該，即係等，即係嗰一等，我玩嘢啊，出錢出嚟咁樣。嘴佢。恭喜晒！OK，
再玩好啦。阿杯水講咗，其實嗰1000蚊咧，其實係好蝕嘅。跟住咪再攞1000蚊出嚟玩。再落台灣落台灣。好似你個喎。又請啲人上到啦！上到啦！上乜球？今次我哋請 CS 聽，好嘢！我走咗啦！又係咁啊！喺咪度啊？走咗啦！上台抽獎啊！唔好去住啦，抽咗先去啦。呢度啊！喂，唔好你唔好緊到我咁大啦！你中意睇個名你攞佢啦！攞㗎啦！中意邊個地方攞抽？邊埋眼抽？佢手柄廚喎真係啱啊！咁樣有機仔嗰個啦！呢啲最多係講咩嘢？我知你冇電啊！你又知唔攞喎？唔實要你啊！有冇咗？你冇啊？好唔開心啊！咗啦！抽咗啦！掉袋啊！後邊Samuel Kong。點袋旁邊？細獎唔使影相啊！呢個咩？呢個標誌。係啊，我都爭死抽我嗰個。睇到㗎，睇到。單句簽咗啦。影影㗎嘛，佢哋嚟今日水嚟呢度。要小便，你可以多啲時間做嘢啦。好啦，我哋都進入直路啦。咁我哋邀請我哋嘅財政大臣 Andy 上嚟幫我哋抽獎。我應該冇喎，個個抽晒啦。邊個未抽啊？阿記未抽啊？恭喜晒，恭喜晒！四樣，但係獎品就4、5份咁多嘅，點解？係我頂處理中，係處理中。好，咁啊，頭先介紹咗點玩未先？第一明唔明啊？第一明唔明啊？總之藍卡同黃卡嘅數字加埋係18咧，就係會得到嗰份禮物㗎啦。冇錯啦。好啊，睇下先。喂，冇住，唔想抽先。阿 Vincent 你唔好搞事 OK？貼邊份先？貼嗰個電視先好。大家有冇話想貼邊一份先啊？貼電視先啦，點會貼電視？你死人嘅你講緊㗎！金陳基先啦，反正啲大家我知道好興奮。你再咁係合理㗎。